小白，天氣咁好，我哋出去玩啊！城堡好靚，點解會飄雪啊？小白，嚟追我吧！風吹落花，好似落雪咁。趁陽光靚，我哋去海灘吧。小白，等一陣，我去浮潛先，你冇瞓，海入面有好多魚啊！玩咗成日又到黃昏，要返嚟食個麵。返屋企嘅路上冇汽車，但有咁多螢火蟲，好攰啊！終於可以休息下啦，輕風帶嚟靚月光。有冇發夢啊？我哋見到流星嗎？之前有冇許願呢？星空真係好靚。今日做乜一起身就落大雨？小白，冇得出去玩啦！一於自己份好味嘅早餐，你食唔食啊？停雨啦，出去一陣，街上都好多人。商場有好多嘢玩，哈！這個扭蛋睇下係乜嘢？小白，我啲運氣唔差啩，我夾到狗仔公仔。好啦，我哋坐地鐵返屋企。先嚟買啲嘢，準備今晚嘅晚餐。嚟到夜晚又係落大雨，真係無奈。小白，我哋食一餐晚餐先吧。唯有睇下電視吧。哇，嚇咗我哋一跳，今晚唔使瞓了，好夢樂空。